寫字樓今年咧就上半年咧累計喺物嘅成交宗數咧係我哋暫時錄到係503宗，咁即係話咧平均每個月咧大概83宗，咁啊比舊年同期443宗咧係輕微上升咗大概12%，成交金額咧亦都升咗嘅，今年嘅成交金額咧係140億。咁啊，比較起舊年同期咧，都上升咗2成，就將個焦點咪縮窄啲，就擺喺某一部分。嗰部分咧就係我哋叫做甲級嘅，即係我哋叫甲級嘅目標寫字樓。咁無論成交宗數又好，成交金額都好咧，都明顯係比舊年同期上升得幾急嘅。舊年同期，舊年上半年咧，甲級寫字樓成交嘅宗數係67宗。但係今年上半年咧已經去緊150宗，即係話咧上升咗幅度咧差唔多有8成，呢啲叫 A grade 寫字樓。而金額咧亦都由舊年上半年嘅23億升到今年上半年嘅62億啊！咁明顯就跑贏大市。咁啊，雖然即係啲甲級寫字樓即係有啲即係超低價嘅成交，咁但係咧。整體嚟講咧，我哋都見到個甲級寫字樓咧，應該都揾到支持位，就係啲核心區嘅空置率咧，似乎都大部分都即係下跌嘅。今年有啲仲跌得幾急添。我求其舉啲例，譬如金鐘區，舊年上半年呢個時候咧，個空置率係講緊8.6%，今日咧已經係去到4.4%。咁喺租務方面都講少少啦。咁租務咧，其實上半年嘅香港寫字樓租務都算平穩嘅，大概有3100宗。咁啊，比起舊年上半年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啊，即係正負2%咁上下啦。租用面積咧，亦都係差唔多差唔多接近900萬尺度啦。咁我哋相信咧，下半年核心區嘅寫字樓咧，有機會平均租金咧會有輕微嘅上升。咁啊，我諗3到5%都可能會有，但係非核心區頭先講嘅東九龍、西九龍、黃竹坑呢啲地區咧，我哋相信都租金方面都會繼續沉底，我亦都估咧大概有5到10%嘅下跌幅度。我哋總結下半年嘅寫字樓市況，我哋相信即係核心區嘅寫字樓買賣宗數同埋應該如無意外同上半年相若啦，大概每個月80到90宗。咁啊，下半年嘅尺價咧，如果核心區咧，我哋相信頭先講到大概有3至5%嘅升幅，但係非核心區咧，我哋相信咧會有5到10%嘅下跌空間。咁啊，租務咧，我哋相信都平穩嘅，大概每個月都維持500到550宗咁上下。上半年嚟講咧，其實工廈市場方面啦，咁啊最主要咧就成交量咧，大家可以睇翻個成交量嚟講咧，其實喺翻第二季嚟講咧係錄咗804宗啦。咁啊對比翻第一季628宗咧，其實係上升咗28%。咁啊整體上半年咧係總共咧就有1432宗買賣。其實對比翻舊年嘅同期咧係亦都升咗26%嚇。咁啊整體個氣氛嚟講咧，你會見到嘅其實係成交量係增加咗。咁但係咧嗰個金額其實都係微上升4%啫。咁啊租務嚟講，其實第二季嚟講咧個 total 錄得咧1260幾宗啦。其實上半年合共咗咧就2500幾宗。咁啊其實同翻舊年咧同一期咧其實差不多，即係只係微上升2%啫。其實租務就反而都係相對下比較穩定啲嘅啊。空置率咧，其實工廈嗰個空置率亦都係相對比較穩定啲嘅。咁啊，預計咧，我哋預計今年下半年整體個市場啦，我認為咧就二手成交量啦，估計每個月咧平均都係大概250至260，咁都係講以細價為主啦，即係細價樓為主啦。咁整體個價錢嚟講咧，我認為咧就個別地區係有壓力嘅，啊，尤其係嗰啲一手貨多嘅地區咧係有啲壓力嘅。咁所以嚟講咧，我相信嚟緊下半年咧。工業樓嚟講，即係有機會嗰個價錢咧喺個別地區咧，因為啲發展商嗰個價錢有機會減價嘅話咧，係令到嗰啲二手嘅價錢有個別地區可能會再
向下調整啦。咁但係調整嘅幅度唔會多嘅，我認為大概可能講緊5至10%啫。咁個別地區有啲地區我相信係會好似持平嘅。咁租務嚟講，頭先都講啦，即係我相信都係會 keep 住都係相對係比較穩定啲啦。唔會即係我對比翻上半年，我相信都係窄幅上落啫。咁啊，同大家報告一下香港嘅商鋪市場嘅一個上半年總結嘅狀況啦。咁啊，大家睇到咧，如果講翻成交宗數啊、成交買賣嗰啲咧，其實就近呢半年，今年上半年同舊年嘅下半年及舊年上半年，大家都係相若噶啦。咁啊，成交相當萎縮，咁平均咧就半年都係成交300幾宗。即係平均一個月大約係60零宗，咁有啲個別月份咧就40-50宗，個別月份就60宗、70宗，咁啊都係一個相當低嘅一個成交宗數嘅水平啦。咁啊，就算金額方面咧，亦都係唔相差得太遠。咁所以大家見到咧，就香港個商鋪市場咧，其實近呢1年以來咧，都係處於一個捱打嘅狀態啦。營商環境就唔算特別理想，咁所以咧整體租務同埋買賣咧就唔算有大嘅。好啦，咁再落去睇下租務市場咧，咁大家睇到啦，剛才提過，其實就香港嗰個鋪位營商環境咧都充滿挑戰，咁所以咧近呢半年啊，或者舊年嘅下半年咧，租務成交宗數都係咁上下，每個月平均都係講緊300零宗、400宗之內，就冇乜特別大嘅變化嘅。好啦，咁租金走勢都係相若啦，都唔係話特別大嘅變化。咁當然大家睇咧就係近呢半年咧都好多對於香港嘅零售啊、餐飲啊、娛樂嘅一啲店鋪嘅一啲影響都唔少嘅。咁譬如如果我哋睇翻分區嗰個空置率咧，都係高居不下，維持翻喺嗰個空置水平咧，嗰個改變都唔大。咁有個別區域咧，亦都講緊有輕微嘅空置率上升添嘅。咁我哋自己嘅睇法咧，都可能仲有講緊5至10% 嘅下調。咁亦都好多業主咧，大家都期望爭取喺下半年揾到租客。咁亦都繼續同大家講下整體香港工商鋪嘅一個表現啦。咁如果睇翻成交宗數嚟計咧，就整個工商鋪咧喺今年上半年咧，比起舊年嘅下半年咧，嗰個成交宗數咧係有上升嘅。咁因為始終咧香港個工商鋪喺個價格下調嘅幅度咧，的而且確係相當之大。咁我哋呢1年半年去睇咧，整體工商鋪下調嘅價格咧，累積跌幅係講緊由3-4成到7成不等，都係有出現嘅。咁所以呢個價格下調嘅幅度大咧，咁大到足以吸引到除咗用家之外咧，其實投資者都有相繼入市。咁睇一睇啲大宗嘅交易啦。咁而家我哋講緊過億元嘅交易嚟計咧，其實就今年上半年咧就少咗一部分嘅。如果相對比舊年下半年有54宗，咁今年上半年咧就得40幾宗。咁但係估計下半年咧就會多嘅嚇，因為始終咧銀主貨陸陸續續都會排隊一路出緊貨啦。咁亦都銀行喺即係催收債務啊，或者係一啲不良資產啊落咗去一啲receiver 接管人嗰度嘅處理咧，咁預計下半年個速度都會快嘅。咁下半年我哋對於一啲即係大宗嘅交易啊，或者成個工商鋪嘅前景預測咧，咁喺個價格方面咧，我哋都係睇淡少少嘅，因為始終咧銀行做按揭完全唔積極咧，就對於工商鋪嗰個交易咧，都暫時嚟講都冇乜特別大嘅支持。咁另外咧就預計下半年有啲財困貨啊、銀主貨啊、接管人嘅貨咧，都陸續會推出去啦。咁亦都唔少一啲即係大家族嘅一啲工商鋪物業啊，或者係一啲發展商繼續推貨咧，都會令到下半年嗰個價格方面咧，都暫時嚟講咧，都仲有一啲下調嘅空間。所以整體工商鋪3個範疇嚟計咧，就比較樂觀啲咧，就見到甲級寫字樓係有一個支持位喺度。咁所以我哋預計喺下半年咧，價格都係略有下調噶啦。咁但係希望咧就喺價格下調咗之後咧，成交量係會增加翻。咁當成交量一路增加，啲筍盤啊、平價貨一路慢慢被市場消化咧，咁可能嚟緊去到第4季呢個價格會趨於平穩向上少少嘅。